媽令好介紹，落完雨後嘅九龍灣望飛鵝山。嗱，後邊嗰個飛鵝山啦，前邊梗係我部車啦。展示嘅呢個相機嘅威力。遠處係 ICC， 香港最高間大廈高啲先拍啊 ！ICC 即係環球。嗱，太平山頂，梁振英屋企都喺前面啦，唔夠高啊！示範一次。超清呢個舊機場，真好，拜拜！哇！呢間大廈好高啊！